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0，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我係你哋嘅靈修主播 Angela， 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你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大家好，歡迎收聽今日嘅靈修 DT 4.0。今個月咧，我哋會有一個全新嘅主題，就係講到耶穌嘅話語，就係我哋一齊會睇馬太福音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一齊去睇馬太福音嘅第2章。當時耶穌出生咗之後咧，就喺伯利恆。咁當時咧，因為有幾個東方嘅博士咧，就去到耶路撒冷去見耶穌。咁當時咧就傳到希律嘅耳中。咁希律聽到有一個猶太人嘅王誕生喺伯利恆呢個地方，佢就好不安啊！因為希律咧就係當時嘅國家嘅君王，咁你就會擔心話：咦，有一個猶太人嘅王去誕生，會唔會有一日佢嘅地位會不保咧？咁所以咧佢就好擔心。咁喺經文裏面咧就見到第3節，希律聽見了，就心裏不安，耶路撒冷合城的人也都不安。咁佢嘅不安就係我啱所解釋嘅，就係佢擔心地位不保啦，擔心可能有人威脅到佢啦，亦都因為呢個係一個未知一個 unknown 嘅時候，就特別係當啲唔知道會之後發生咩事嘅時候，係會帶嚟好多嘅恐懼。咁希律點樣去處理呢？佢咧就第4節咧，佢就召齊咗祭司長同埋民間嘅文士。咁你見到佢對呢件事係好隆重咁樣去對待過。佢嗌齊啲人，跟住就問佢哋就話：基督究竟係生在何處咧？咁樣咁佢哋就回答啦，就喺猶太嘅伯利恆，因為咧先知去記錄嘅。你見到呢個祭司長同埋文士咧，係好熟讀聖經，所以佢哋知道喺當中咧係有記錄，就喺猶大地嘅伯利恆，你喺猶大諸城裏面並唔係最少嘅，因為將來有一位君王要從你哋那裏出嚟牧養我以色列民。咁所以你見到啦，其實耶穌嘅出生咧，其實係應驗緊舊約嘅應許，神嘅應許。咁所以當時咧，你見到希律再聽到祭司長同埋文士再去確定呢件事嘅時候，咁當然佢就係要即刻會去行動，會去做嘢。咁希律咧就暗暗咁樣去嗌咗嗰啲博士嚟，就嗌咗嗰啲博士咧。其實經文裏面中文形容博士，其實就係如果睇翻原文咧，就係一啲嘅江湖術士嚟嘅，佢哋一啲嘅東方博士咧，咁佢就俾希律去邀請咗嚟，就問：咦，究竟嗰啲星星係幾時出現嘅咧？佢咧就差呢啲嘅博士咧去跟住嘅星星去伯利恆去揾耶穌喎。而希律嘅目的咧就係派呢3個博士去到伯利恆呢個地方，就梗係揾到呢個細路，就係去睇下證實下係咪真係有一個嘅小孩出生，並且希律心底裏面嘅打算就係嗌呢幾個博士就係：咦，你揾到佢翻嚟話俾我知，我就好去拜佢。其實個目的唔係真係去拜呢個細路，目的咧就係想殺咗佢。喺希律想殺主耶穌嘅呢件事裏面呢，我哋見到神嘅保守喺主耶穌嘅生命裏面。第一件事就係呢班嘅博士原本咧係揾到耶穌之後咧，係要翻去話俾希律知道主耶穌嘅確實嘅位置，因為呢個就係當初呢個博士去答應希律之後，佢就出發去伯利恆去揾耶穌。咁但係你見到呢班博士咧，就因為喺夢裏面聽到主嘅指示，跟住佢哋就決定咗一件事，佢哋唔翻去見希律，佢哋咧就順從主對佢嘅指示，佢哋咧就行第2條路，就翻去佢哋原本嚟嘅地方。我哋見到呢班博士雖然佢唔信耶穌，唔認識天父，但係呢班博士就係因為被主嘅指示，佢哋就首先讓耶穌咧就避過咗俾希律咧去直接咧去殺害佢。咁之後咧
之後咧有第二個件事咧，就係神點樣去保守耶穌咧？就係佢有主嘅使者向約瑟喺夢裏面去顯現。咁主嘅使者咧就嗌約瑟就帶同小孩子就係耶穌同埋佢母親瑪利亞就逃到去埃及，先住喺嗰度。等到主嘅使者吩咐約瑟咧，話佢就話俾約瑟知道，因為咧希律咧一定會用方法去揾呢個小孩子，並且要去除滅佢。咁個現實咧就係應驗咗呢位嘅主嘅使者所講嘅說話。當時希律知道呢一班嘅博士去整蠱佢，冇翻去話俾佢知道主耶穌嘅確實嘅位置，就好嬲。之後咧就將一個嘅通告就叫人將伯利恆裏面所有2歲以下嘅男孩都要殺害。咁主耶穌咧就因為約瑟啦就帶同佢就逃咗去埃及咧，就能夠去避過一劫，所以咧就冇事。咁喺當中咧喺呢個嘅事件裏面咧，今日呢個經文裏面咧，我哋見到其實人嘅心嘅邪惡，你見到希律因為害怕佢嘅地位不保，因為咧佢害怕有人會威脅到佢，佢就用盡一切嘅方法能夠去保住自己嘅地位。但係我哋見到人心縱使好邪惡，但係仍然唔能夠去高過神去預備嘅道路。我哋見到主耶穌嘅出生，見到神喺一個出生嘅時候已經保守佢。喺當中我哋見到神會使用呢啲博士，縱使佢哋未認識天父，但係見到佢仍然咧去選擇咧去跟從住主嘅指示。亦都見到有一個耶穌有個好信服嘅地上面嘅佢嘅父親就係約瑟，係當中佢聽到主嘅指示，佢就立刻去行動，先至能夠咧去保守主耶穌能夠可以健康咁去成長。咁所以喺當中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其實神嘅保守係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我哋要知道一樣嘢，我哋生命裏面係有聖靈嚟到提醒我哋，所以我哋要常常去敏銳聖靈喺我哋生命中每一個嘅提醒，俾我哋唔好去延遲聖靈對我哋嘅提醒。因為我想象到如果當約瑟去延遲咗主嘅使者對佢嘅提醒，可能覺得不如下個星期先啦，聽日先啦，再遲啲先啦。咁嘅時候，希律嘅使者就會嚟到，就會將所有2歲以下嘅男嬰喺伯利恆都會被殺害。咁所以見到對於神嘅指示嗰個回應嘅緊急性，我哋對於嗰個知道主對我哋嘅指示，我哋要即刻去做係好重要嘅。並且我哋有一個順服嘅心，要有一個敏銳嘅耳朵，係能夠幫助喺我哋生命裏面去活喺神嘅保守嘅遮蓋嘅底下，並且讓我哋能夠去回應緊神對我哋生命裏面每一個嘅應許。所以弟兄姊妹去鼓勵你哋喺當中去敏銳聖靈對我哋生命中嘅每一個提醒，並且讓我哋係回應神嘅指示嘅時候係立刻去回應嘅。因為我哋知道每一件事我哋唔知道，喺我哋好多時候喺我哋未知嘅時候，神已經喺當中保守咗我哋，讓我哋去避過好多嘅仇敵對我哋嘅攻擊同埋傷害。所以為咗你哋禱告喺當中，讓我哋今日更多嘅去經歷神，讓我哋去敏銳聖靈對我哋嘅帶領。天父上帝，感謝你，多謝你喺今日呢個經文裏面對我哋嘅提醒，對我哋嘅教導，讓我哋生命裏面就係去敏銳聖靈你對我哋嘅提醒，讓我哋就好似學習約瑟一樣，我哋咧去馬上嘅去回應你嘅，讓我哋生命裏面可能都會面對好多困難同挑戰，仇敵都會對我哋好多嘅攻擊同埋傷害，但係神啊，我哋都知道呢啲嘢唔能夠去傷害到我哋，因為主啊，你必保守同埋帶領，所以主感謝你，讚美你，讓我哋嘅生命活喺你嘅遮蓋底下，感謝你，我哋以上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多謝大家今日嘅收聽，下次再同大家一齊分享，拜拜。